大家好啊！我又喺高部咧揾個豬肚雞煲套餐啊！除咗豬肚雞之外咧，仲有鵝腸肉丸2份菜嘅啊！煲仔飯都係一個。食豬肚雞啊，肯定要試咗個湯先係嘛？哇！湯都夠味啊，夠胡椒味啊！咁然後試下豬肚啊！係豬肚煙煙韌韌嘅。好，又試下雞啊！哇！大雞腿肉，好入味啊，同埋都幾好喎，幾嫩下嘅雞啊！大雞髀正，99蚊豬肚雞又有煲仔飯，大佬想點啊？大家快啲嚟試啦！煲仔飯唔錯，一粒粒米嘅，幾好。